哇！大鑊啦！今年破財啊，師傅。另一樣嘢咧，大家又係好擔心嘅破財。哇！大鑊啦！今年破財啊，師傅。第一句就係咩啊？點化解？點化解？好簡單，咪破財咪破咗佢咯。咁可能喺坊間嘅即係大部分嘅術師啦，都同大家講，咁量入而出啦，今年唔好使咁多錢啦，真係好似阿爸阿媽咁講。但係我咧，真係建議大家使錢。你將嗰嚿錢去買咗啲有價值嘅嘢，例如，依家黃金升到砰砰聲，係買黃金咯。依家啲銀升到砰砰聲，係買銀咯。假設有一天你嗰個樓宇升到砰砰聲，買樓啊。咁其實喂，呢啲同樣係你破咗財，甚至乎你肉痛，哇唔係啊嘛，用萬幾蚊買一粒咁細粒嘅嘢，真係肉痛喎。但係嗰嚿錢你真係破咗，但係嗰個物體同時間佢係唔好話升值啦，佢保持平穩，咁你已經係冇破財，同時間亦都係應驗咗你使咗錢呢件事。呢個方法係唔錯嘅，呢個方法係。